有行內人近日繼續喺個網度說三道四，批評生姐，佢似乎樂此不疲喎。佢話生姐繼承唔到飲姐，天分唔夠，有幾多人會覺得有說服力呢？據講當年飲姐同白雪仙女士請咗好多粵劇界前輩嚟到觀察一下初鳳成員，無論係四叔啊還是波叔啊，都覺得呢，生姐如果係跟飲姐學得成嘅話呢，係紅緊嘅。到頭來佢真係紅足幾十年。呢位行內人竟然話生姐冇天分喎，究竟係以前啲前輩有眼光啲啊，還是佢獨具慧眼，人哋睇唔到佢都睇到呢？還是佢喺度胡說八道呢？看官自定啦嚇。如果一個冇天分嘅人都可以紅足咁多年嘅呢，咁到底呢個世界有冇天理㗎？冇咁嚴重係嘛？嗰個人認為生姐繼承唔到飲姐，咁點樣先至算繼承得到呢？係咪要好似飲姐咁拍咁多戲曲片啊？定係要好似飲姐咁有戲迷送鑽石戒指塞落個蛋糕度俾佢啊？定係好似飲姐咁有戲迷同佢個馬姐傾掂咗做替工唔收錢呢？還是要戲迷睇戲嘅時候揾條絲巾包住啲金戒指啊、玉扣針啊、玉嘴啊掟上台俾佢？又或者要有戲迷同個老公嗌交嘅時候話到你唔俾我睇戲，我同你離婚，咁先算係可以繼承呢？喂，時代唔同啦喎。嗰個行內人批評生姐，其實只會幫生姐做宣傳嘅啫。但係同時亦都有可能搞彎佢自己啲戲嘅喎，因為佢會趕走晒原本想捧佢場嘅觀眾啊嘛。如果啲觀眾覺得佢講嘢唔啱嘅，會嬲到唔捧佢場㗎。到時佢會點啊？更加恨啊恨宵遠不拉散，咁樣佢仲有排我啊！其實生姐只不過係返嚟做一台戲啫嘛，嗰個行內人又使唔使咁大反應呢？台前幕後佢都鬧齊咁滯。生姐揀嗰個新花旦佢又唔滿意，甚至乎呢，連梁偉康都俾佢鬧埋，真係使唔使啊？平時咁多人做戲，都好多人同佢撞期㗎啦，佢鬧第二個好似冇咁激烈嘅喎，點解要針對生姐呢嚇？另外佢又話生姐都成81歲啦，其實唔應該再演出，就好似凍咗嘅茶唔好飲，人飲咗會肚痛喎。嗰個人唔知道陳年靚茶係好矜貴嘅咩？雖然就有話人走茶涼，既然生姐都返咗嚟啦，自然有人沖嗰杯新茶俾佢㗎啦，水滾茶靚，點會肚痛嘅啫？真係。作為一個藝人，只要聲色藝仲喺度，冇回堂，年齡唔係一個問題啊。化起妝上台，翩翩少年依然喺度，咁樣年齡只係個數字嚟啫嘛，有乜所謂喎？相反，嗰個人揾啲新人演出賺唔到錢，就好似水未滾就走去沖茶，啲茶葉泡起晒，唔好飲㗎，冇人想飲，又可以怪邊個喎？打個比喻如果有個人好鍾意食瑞士卷嘅，一向都係食開嗰啲大牌子餅店嘅出品，偶然惠顧啲小店，但係即場攞嚟食，食完之後就覺得唔夠好食。老闆娘話：多啲嚟幫襯，食多幾次就慣㗎啦。如果你淨係食啲大牌子嘅瑞士卷，唔食我啲出品，真係抱殘守缺，唔係真係鍾意食瑞士卷。有一日瑞士卷失傳咗，你有責任㗎。咁有幾多人覺得老闆娘有道理呢？有幾多人覺得老闆娘有問題呢？食蛋糕係咁，睇大戲都係咁㗎咋。
佢甚至乎連梁子琪都批評埋。梁子琪小學3年班嘅時候就已經上台唱十差㗎啦，到11、12歲嗰陣時呢，就唱幻覺離恨天啊、願為蝴蝶掩孤墳啊、花田八喜啊咁，演出經驗真係由細儲到大㗎啦。佢都唔敢話自己係天才，但係呢個行內人呢，就話自己揀中，而家俾阿令狐喜揀中嗰個花旦，係30年難得一見嘅天才喎。咁樣有幾多人會信啊？佢咁中意亂咁講嘢，俾佢加持嗰啲新人啊，可能有反效果，多得佢唔少添啊！佢覺得生姐81歲唔應該再上台，佢自己呢60幾歲，睇個樣似80幾，好似仲大過生姐，而且思維好似唔多清晰。佢又有冇考慮過自己應唔應該再寫嘢呢？佢成日都話啲觀眾唔接受創意新意，有人就話佢揾咗啲平價演員應該有代價喎，咁就唔知啦。如果真係要有新意嘅，反正佢都曾經揾到一個個名嘅讀音同大歌星一樣㗎啦，佢不如就試下真係創新，整一套劇，當個男主角以為個女主角變心嘅時候，唔好唱一般粵劇嘅曲詞，而是去試下去唱我墮入情網，你卻在網外看，始終不釋放。睇下啲觀眾接唔接受，如果唔接受，佢又會唔會話人哋抱殘守缺呢吓？另外有觀眾話睇任白同睇雛鳳係唔同感覺喎。當然啦，年輕嘅時候雛鳳鳴係有一種活力㗎嘛，扮相呢亦都冇兩位師傅咁老成嘅。如果生姐係一個 boy， 又或者係少年，任姐就係青年，係 man， 當然係唔同感覺啦。